Hello， 大家好，朱春道踏入九月，暑假过咗啦吓，听日啊就会开学噶啦。咁啊，今年暑假八月份咧，澳门嘅客人都几多嘅。不过大三巴、守信街一带啊，有商户就叹啦，话旅客今年啊消费力较旧年开关嘅时候系差嘅。咁啊，形容啦，睇嘅多，买嘅少。人流啊虽然多，但买嘅数量咧较旧年开关之后少啦。话疫情开放第一年就最好，嚟到啊乜都买嘅。三年疫情后嘅经济情况，今年就浮现出嚟。啲人手头紧啲，睇嘅多，买嘅少。可能啊疫情啊屈咗三四年，一下子啊落嚟澳门啊乜都买啦，个消费力啊爆发出嚟，之后就难以为继。咁啊有药房就话暑假生意啊还可以，平均消费介乎几百至上千蚊都有，回复至疫情前嘅七成左右啦。話現時旅客真係睇嘅多，雖然都會買，不過買得少，冇以前啊咁疏爽。佢哋指啦，守信街啊經常實施人流管制，話一分流咧啊生意咧就做唔到，可能佢咧就喺斜路下面嗰度啦。一人流管制啊只准上唔准落，咁啊少咗啦落嚟嗰啲客嘅生意。有舊年開業嘅茶餐廳就認為旅客消費力啊尚算唔錯，生意比開關之後甚至更好。至於賭場免費派食物是否搶客咧，佢哋話唔太擔心。至於守信街茶餐廳唔多，有人流時啊生意較旺，就唔怕聚曬賭場。不過佢哋亦指咧租金貴，假日生意啊尚算能夠維皮，但平日就掹掹緊啦。有遊客就話之前啊經常嚟澳門，感覺現時啊人流較少。嗱，唔同人嘅睇法有唔同嚇。話除咗賭場，亦又冇咩好玩啦。不過他們指澳門在購物方面始終有優勢，買服裝食品價錢更便宜，認為現時內地人消費力的確下降，形容貴的很多都不會買的，甚至自己作為遊客亦較以前少了花錢，來澳門亦是即日來回的。至於部分的本地市民其實亦不是很捨得在澳門消費的，部分市民假期就去了珠海或者橫琴，冇計啦！珠海啲商場比較多，又多嘢食，多嘢玩。重點咧就係嗰啲物價相對較平啦。有啲澳門人經常上珠海買餸添。嗱呢樣嘢咧，其實啊，啱啱宣布參選特首嘅阿輝哥陳浩輝咧，喺前兩日都講過啦。佢就話澳門嘅中小企啦，仍然面臨啊經營嘅困難啦。原因之一咧，雖然澳門吸引大量內地旅客，但疫情過後，訪澳旅客嘅消費階層觀念模式都發生變化，佢哋尋找嘅消費店鋪同目標店鋪亦隨之改變。其次係疫情三年以嚟，澳門融入國家發展大局嘅便利條件不斷優化，跨境融通變得更加方便啦。大灣區城市發展水平同服務質素提升，導致澳門居民北上消費。最後就是國際環境變化，例如美國利率升、人民幣近年貶值等等，增加了港澳居民赴內地消費的吸引力。輝哥就說我們沒辦法改變社會的大趨勢，但可以順勢而為，發展和提高自身的競爭力。問題就提了出來，就非常準確。不過現在關鍵就有什麼方法解決這個難題，加上中小企、市民網民都等緊啊，睇有咩良方妙計啊！喺經濟麻麻之下啊，點樣咧啊引的旅客啊喺個荷包度拎啲錢出嚟啊，喺澳門消費。好，啲集睇到先，有一單想支持我，記得訂閱啦。